佢哋已經過咗江走咗咯嚇。咁諸葛亮咧已經準備咗20幾艘船咧，就再走咗去到嘅時候已經過咗江啦。佢哋班人仲喺度笑唱添，唱啲乜嘢啊？賠了夫人又折兵咯，咁啊激死阿周瑜咯，三氣周瑜咯，就呢一度啦嚇。咁呢個咧就係過江招親嘅故事。咁呢度咧上邊咧又係趙子龍啦。阿趙子龍咧就係同阿劉備咧就一齊逃難。咁咧就阿趙子龍就負責去保護阿劉備嗰啲家小。咁啊劉備過咗江先，佢咧就喺後面陪住兩個位夫人啊。咁但係其中一個夫人咧佢救咗，另外一個夫人咧抱住佢個阿斗嚇，就受咗傷。咁佢咧就抱咗佢個仔之後咧，阿夫人咧就唔肯跟個仔，跳落井度死。咁趙子龍咧就係8萬軍中藏阿斗，就咁抱住個仔咧就係過橋啦。呢條咧就係長板橋過橋。咁啊張飛見到佢咧就放佢過橋啦嚇，但係其他啲追兵咧就跟住佢嚟追佢咯喎。咁啊張飛點做啊？張飛做戲嗰度咧就講阿張飛喝斷長板橋，係咪啊？係咪有咁威啊？就唔係真係喝斷嘅，做戲曲咁樣講啫。話佢大嚇一聲，嚇親對面。咁啊，但係小説咧就話佢見到佢後邊嗰度咧有好多風吹草動啊，以為後邊咧有好多兵馬，佢驚佢咧就係中咗佢個空城計啊。因為諸葛亮好多古古惑惑噶嘛，唔知有乜古惑嘢啊嘛，就見到佢咧咁樣唔敢過橋，咁嗰個咧退咗兵。咁佢即係於是咧，阿張飛見佢哋唔敢過橋咧，咁啊全部走咗之後，阿張飛就拆咗嗰條橋去。咁啊劉備話：你真係蠢啊！話咩蠢啊？本來真係俾你驚拆親嘅，而家咧即係你驚過佢啦。你拆橋即係你驚過佢啦，咁咪實會追嚟咯嚇。咁就係其實係張飛拆咗嗰條橋嘅，就唔係喝斷嘅。不過做戲就誇張話喝斷長板橋嘅啫。咁呢度一個故事喎，下邊個故事係另外一個故事嚟喎，又係劉備啦。劉備咧就過咗條溪喎，騎住隻馬喎。劉備係做乜嘢？喺另外一次遇險。咁蔡瑁咧又請佢食飯。咁就埋下啲伏兵咧，就喺3邊地方伏兵。就有一度咧，因為有個好長嘅溪。咁就有個潭溪，咁啊好闊嘅，佢諗住喺嗰度實走唔甩嘅，所以佢留翻嗰度冇兵，其他嗰度有兵。咁跟住咧就其他嗰啲人咧就叫佢你向呢一個溪嗰度走啦，咁潭溪嗰邊走啦。咁佢見到個潭溪嗰度死啦，真係咁大條溪點算啊？咁佢同隻馬講噶啦。我話嗱，靠曬你啦，唔係靠你，我哋又死梗噶啦。咁啊就嗰隻激勵咗佢隻馬咧，即刻一跳就過咗去嗰條咁深嘅溪度啦。咁樣啊，好神奇嘅嚇。咁佢即係鬧下就得噶啦，然後啲馬鬧下佢就可以跳到咁遠噶啦，可以跳到遠都得噶啦。就即係嗰個故事係咁，就係2個古仔嚟噶啦。呢個又好精彩，又好精彩，你一定要去睇下長洲啦。都話好在有帥旗喺度，你就知道曬邊個打邊個啦。咁呢個咧就係銅雀台咯。銅雀台係做咩㗎？講咩㗎？就係嗰個故事好長篇嘅，就係曹操打仗嘅時候咧，見到地下埋咗一隻銅雀，咁啲人咧就話好兆頭啊！呢度咁樣就我哋咧一定係即係成功嘅。咁喺呢個地方咧就起個銅雀台喺度慶祝啦。咁起好咗呢個銅雀之後咧，佢就要慶祝喎。點樣慶祝啊？佢話我要睇人哋射箭。咁佢就將個錦袍咧就掛咗喺上邊。陣間睇下個錦袍啦，掛咗喺上邊。咁然後咧叫佢哋咧就分開2隊，一隊咧就係紅隊，一隊係綠隊。紅隊咧就係姓曹嗰啲宗親，綠隊咧就係其他嗰啲人嚇。咁咧就邊個射中嗰個箭靶嗰度嗰個錦袍咧就係屬於佢嘅，送咗俾佢咁樣啊。邊個輸咗就罰佢飲一杯水咁啊。罰贏咗咧就攞著嗰件送嗰件錦袍去。咁呢度就好多人去比武啦，就去射箭啦。哇！個個都好犀利啊，個個都射中個箭靶。
個個都射中好犀利喎，射中呢一個就射中一個把箭咁樣去嘅。咁最後嗰啲人呢，咁個個都咁威水，咁點樣分呢？分正負呢？咁呢度有嘅呢，就係有文聘啦，有曹休啦，又或者曹洪啦，有好多其他嘅人喎，有張合啦，有侯淵啦，有其他人嘅。咁最後嗱嗰個錦袍呢，就喺呢一度，應該係紅色嘅錦袍嚟嘅。咁呢就有個銅錢喺度，有個古錢喺度。有冇個壽字牌喺度？佢就射呢個咧就發犀利到咧，佢翻身背射打去嘅。咁結果咧係點樣咧？講翻轉頭啦要。結果咧，佢咧就喺度唱佢結果呢度冇做啦。結果咧一個咧就射跌嗰個錦袍落嚟啊！佢就自己披個錦袍啊。另外一個人咧就走嚟打，即係兩個喺度打交即係打到一頭煙啊！咁結果就係咁樣啦，個錦袍撕到爛晒。但係呢度咧就冇做嗰個結果出嚟，就係淨係做佢哋射箭邊幾個比箭嗰段啫。咁好精彩嘅，你見到嗰啲姿勢都好靚嘅，不同方向、不同姿勢嘅，好生動嘅。呢個手工做得好靚啊！咁咧有啲顏色亦都油得好好嘅。佢個上邊嗰度又好靚嘅上邊就係頭先我講過王武殿嗰個，即係成個祝賀呢個西王母嗰個賀壽神嘅。咁即係八仙又去賀壽呢度咧佢就冇用八仙，就只係用咗4個神仙，就加咗好多其他嘅神仙喺度。有東方朔啦，東方朔係偷桃嘅咁就呢個東方朔咧就報麻姑啦，麻姑咧就用讓咗啲呢一個靈芝酒啦，有仙鶴啦，有鹿啦，鹿都係神仙嘅，有其他嘅仙童啦，有和合二仙啦，揸住盒嘅和合二仙啦，所以呢度寫住三田和合啦，咁呢個就西王母啦，寫住王母殿啦，呢度有壽比南山啦，好仔細好靚嘅，上邊咧好多人喺度睇好犀利㗎！呢邊咧就係別凡回，即係去凡間同埋去仙境嗰度咧，就要經過呢個閘口啦。呢度咧就喺度睇住個閘口啦。有呢一個胡公，就有4個八仙之中4個就有呂洞賓舉劍，有曹國舅揸響板，有南彩和揸花籃，有何仙姑舉荷花，有馬騮喺度偷桃孫悟空都偷過桃嘅咁呢度有個官咧，就管住凡間同埋仙界嗰個領域嘅嗰度門嘅。咁呢度咧就係內庭啦。東皇宮咧反而咧就唔係坐中間嘅，東皇宮坐側邊嘅啫。咁佢咧就有好多後宮佳麗嚟陪佢啦。有麒麟同埋有個仙童坐住麒麟咧，就表示係麒麟送子咁呢度咧個名咧就叫仙姬會即係仙女喺度住咁有東皇宮喺度享受啲女性喺度上環文武廟中間嗰度咧，又係講呢一啲嘢啦。咁佢嗰啲賀壽嗰啲人咧，有呢一個龐精啦，有龍王啦，有頭先嗰個統平嘅麻姑啦，有馬騮蒸住啲土其他啲嘢啦呢度有齊亦都有齊福祿壽星，有東方朔有福祿壽星，同埋有隻鳳喺度係啦，有夜叉，有海裏邊有夜叉。另外嗰邊有八仙啦八仙齊晒喺呢一度，咁亦都係賀王母娘娘生日嘅。咁呢度咧又係有八仙喺中間，係因為數齊爭緊一個曹國舅。咁因為兩邊對稱，呢度有2個人㗎咁呢度後邊應該跌咗一個人喺後邊咁其他啲都好齊啦，都做得相當靚嘅。可能係黑色底同埋金色面咧，就清楚好多，都好仔細，相當靚㗎細個都好靚㗎呢個咧就係因為嗰塊玻璃蒙查查啦，同埋我砌出嚟嘅，左右砌出嚟嘅遮住咗，就係嗰啲
嗰啲香薰到黑晒。呢個王母娘娘喺裏邊嘅。咁呢度有八仙喺隔離左右，八仙隔離左右嚇。呢度呢幾個古仔咧好有趣嘅。咁我細個嘅時候咧已經睇咗呢個故事啦。咁呢個係金理。唔好意思喎，夠鐘。咁點咧？繼續講埋落去。可以啊，可以繼續講埋去嚇。咁呢個古仔咧，我細個睇又，我係好少睇過睇戲嘅。係呢個細個睇過呢出戲就係無雙譜啊！有冇睇過無雙譜嘅古仔？咁就係本來有個人叫做牡丹，係有錢女嚟嘅。咁佢自細啊就指腹為婚，到佢大個嗰時候咧，佢就嫌嗰個書生咧就窮過頭，就唔肯嫁個女俾佢，要考到功名先嫁俾佢。咁個河裏邊嗰個金鯉魚咧就同情佢，咁咧化做牡丹咧就同佢一齊傾偈啊咁樣啊。咁咧佢就兩個就俾嗰個佢未來岳父撞到，未來岳父咧就好嬲啦。咁就揾阿包公，唔係佢見到佢兩個喺埋一齊依依泣泣好嬲。咁於是咧就捉咗佢翻嚟屋企。咦？點知屋企又有一個女，呢度又有兩個女嘅？咁佢就揾阿包公嚟審。阿包公嚟到咧就話你嫌貧即係厭富，咁樣唔得啊！你咁樣嘅態度唔得，所以唔睬佢。咁啊包公就走咗去。咁跟住咧佢又再揾張天師嚟睇佢。張天師咧去捉佢，如此類推咁樣啊。咁跟住咧佢咧就唔抵得咧就同佢一齊私奔走啊。咁佢哋咧就揾到觀音大士嚟捉佢啊。咁佢咧就問佢嗱，你一係就跟我，一係咧就係跟佢咁樣啦。咁佢話我寧願跟佢，我唔跟你啦咁樣。咁佢就搣咗幾粒嗰啲鱗出嚟咧，就化做凡人，咁就嫁咗俾阿張真啦。咁啊最後佢都中咗狀元啦，大結團圓結局啦，就係咁嘅樣。咁呢隻古仔我細個睇過，所以我特別有印象。咁佢就有啲。佢哋係啊，佢哋又化做兩個包公啊，好鬼古鬼馬，又兩個包公，兩個乜嘢啫？一日要人估嘅。咁呢個其中一個故事，呢個我唔知乜嘢故事，不過有可能啫，有幾個可能性。一個可能咧，因為佢揸住個鋤頭啊，有可能係阿大禹咧去鑿呢一個山，等啲水流咗去，等佢咧就疏通啲河水，有可能啫。但係大禹冇兩個人，大禹一個人，佢有桃山女幫佢，但係桃山女得一個人，所以未必係大禹治水。咁咧就但係咧就有另外有個傳說咧，就話天上嗰啲神仙咧，就話阿西王母話要學阿長庚星壽神，咁咧所以咧去桃園度摘啲蟠桃俾佢哋食啦，就叫晒所有神仙去摘。咁其中咧就南極星君咧就去揾埋頭先好成日瞌眼瞓嗰個陳泉咧，就話一齊去掘土啦咁樣啊。咁所以咧佢哋就去有兩個人，呢三個仙女，呢兩個都係神仙，去掘蟠桃，去俾去賀壽嘅。呢個故事就係咁上下，有可能嘅，唔 sure 嚇。呢度都係兩個仙女嚟嘅，都係文武廟嘅。咁呢個應該係麻姑啦，麻姑賀壽啦，有隻仙，有個佢。揸住個靈芝啊，因為用靈芝嚟釀酒，有隻鹿嘅。咁呢個咧揸住呢嚿唔知乜嘢嘢，呢一隻又唔知咩嘢。咁我估佢可能係隻牛，呢度可能係匹布。咁可能要去抹清楚、影清楚先好啲啦。我估佢係織女，未必係，唔清楚因為唔清楚啊。呢個係魯班先師廟兩邊嘅人物，都係麻姑同埋東方朔，就和合二仙。呢個蒙查查噶啦，我識啦。咁如果文武廟可以抹乾淨佢影咧，就應該有啲封侯掛帥嗰類人，有啲官員嗰類嘢。蒙查查冇辦法。咁其中蒙查查都睇得到咧，呢邊係風塵三俠嚟嘅，呢度有啲丞相，有啲官員嘅，可能係官大全流，唔清楚呢個嚇。咁呢個咧又係深水埗武帝廟嘅。咁華廟如果方便就洗乾淨佢啦，因為蒙查查就唔知係乜嘢，只係見到有啲馬有啲人。
如果睇清楚啲咧，就可以睇得到係乜嘢嘢啦。好多謝晒温佐治先生、鄧廣賢先生同埋古蹟辦事處俾我影佢啲，俾我用佢幅相嚇。咁啊多謝各位，唔好意思今日過咗少少時間嚇。好多謝晒。